咁咧而家咧就係今日搭一架新車，咁呢架咧就係新車啦。你睇下咧，呢一度咧就阿眉嘅屋企，56Brookdale。呢個係Toyota Sienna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咧，就係遲到。原來咧喺有陣時咧，有一個人如果佢打擊你，同你講話，你唔好遲到啊！你要9點到啊！你成日都遲到。咁呢啲係喺佢心目中就係嘅。但係咧，原來佢妹咧，當我冇遲到嗰陣時，早到咗，佢話：哦，係咧，我哋啲人成日都係早到，成日都準時嘅，我哋。所以咧，有陣時咧，千祈唔好聽啲人講嘅嘢太 serious。第二樣嘢咧，自己翻實要學嘅咧就係講説話咧，千祈唔好太直接，唔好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，要講出嚟係有內涵、有深度。